咧就咁樣拍卡呢度。悉尼小知識：只要你有信用卡，你就可以直接付費公共交通工具，而唔需要特別再購買一張交通卡。另外，估下我哋今日要去邊度？多唔多嘢食啦？我覺得佢啲食物選項其實好少，可能一啲 burger 啊、fish and chips 啊咁樣啦。但係去到呢度見到又真係唔少喎，所以我都 OK。本身諗住可能要留肚，要出咗去咗去 Opera House 先可能有嘢食，但係幾好。本身要食嗰個 pancake and the rock、pancake and the rib， 但係點知 end up 就應該都幾飽事，你睇唔睇啊？有冇食評啊，媽咪？你個薄餅點啊？咩？我打芝士。跟住你個唔知乜嘢飯咧 ？OK 啊，收唔到。攞去太陽底下曬多陣先食咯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動物農莊，一入到嚟即刻聞到滿嘅農莊味，即係牛屎味，同埋啲草青味。咁因為本身個 plan 咧就係去翻個皇家植物公園嘅，但係就終於等咗咁耐，終於落咗雨啦。同埋我哋今日喺動物園度都行咗成幾個鐘，都相當攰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決定喺呢個 Opera Bar 度飲啲嘢咁樣啦。同埋我本身咧，我有見我啲同事都會放工嚟呢度飲嘢，我以為會相當貴，因為始終近翻晒Opera House上條橋啊嘛。咁因為通常你香港嘅話，你有啲景點附近一定會放行嘅。咁但係我咁樣睇落咧，佢又唔係真係特別貴喎。呢個10點鐘到就有一個 large size， 我已經飲咗好多，但係就仲有好大杯咯。所以係咯，我諗應該飲唔晒。嘢食嘅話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咧就去 Sydney Tower 度食自助餐，所以我哋就冇特別嗌小食啦，同埋就頭先晏晝都食得都相當之飽嘅。飲係啦。
錄低呢對話。唔係呢隻袋鼠掌，呢個就係袋鼠春袋，呢個袋鼠舉中指。然後呢一個都係澳洲好出名嘅嘢嚟㗎，呢個叫 Vegemite， 係嗰啲發酵醬，我唔知佢用咩發酵出嚟嘅，但係用嚟搽麵包好出名咯，但係好難食咯。點解又要有啲豆豉味，用嘅嘢又食嘅嘢？我純粹俾你睇啫嘛，因為簽青澳洲都好出名。簽青我哋而家嚟坐輕鐵啦，因為爹哋咧佢喺酒店房嘅時候一直好似太大頭，一直都見到呢個輕鐵軌咧，佢就覺得好有趣，想睇下。然後我哋今日終於有機會坐下啦。飲完支酒，係咪啲粉咧？嗰啲 Asian flush 都唔係特別太勁。湛江妹。